好，咁而家就會示範下點樣用手機 iPhone 嘅 Telegram 就叫 OpenClaw 喺我部電腦嘅 Thread 嗰度留言啦。好，咁大家頭先睇到嘅 demo 咧，點樣可以喺手機操控我部電腦喺個 Threads 嗰度留言呢？咁其實佢就係最近一隻好紅嘅 open source 嘅 project 啊，佢就叫 OpenClaw，亦都係叫龍蝦仔啦。咁其實佢係一個外國 developer 整嘅一個 open source 嘅 project 嚟嘅。咁喺 GitHub 已經有係30萬嘅星㗎啦，咁已經係 GitHub 史上最多星嘅一個 open source 嘅 project。咁喺外國已經紅咗一段時間啦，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網友亦都試過係點樣用 OpenClaw 做唔同嘅嘢啦。咁而家最近亦都喺內地好紅喎，有好多唔同嘅自媒體嘅 channel 啊，或者啲科技公司或者政府咧係積極咁做緊好多唔同嘅嘢，俾大家試下點樣可以好快速、好簡單咁樣去安裝一隻 OpenClaw，安裝一隻龍蝦仔喺佢哋嘅電腦度，真正咁體驗一下究竟一隻 AI agent 係點樣幫你做嘢嘅。好，咁今次呢條片呢，我就會教大家點樣喺我哋嘅電腦啦，喺 Mac 機或者 Windows 嗰度呢，係裝呢隻 OpenClaw 嘅。咁網上面亦都有唔同嘅教學，就教大家裝喺 VPS 啦。但係如果你想用到呢隻 OpenClaw 最大嘅威力呢，你係要俾到佢應有嘅權限，去控制你嘅系統或者讀取到你嘅電腦入面嘅 files，咁佢先可以做到佢應該要做嘅嘢嘅。咁同以前用 AI 一樣啦，你要裝到 OpenClaw 咧，你要做到3樣嘢先嘅。第一就係你要有 VPN 啦，咁網上面有好多唔同嘅 VPN provider 你可以揀啦。咁第二就係你要有信用卡，因為裝 OpenClaw 咧，我哋係要去 Google AI Studio 攞一條 API key，咁係俾一個大腦呢隻龍蝦嘅。咁第三就係你要有你嘅電腦啦，你要有你嘅本機系統啦。咁你可以用 Mac 機啦，或者用Windows 都得嘅。咁手機咧，暫時就係你要部署呢隻 OpenClaw 係比較複雜，咁所以呢條片會集中講 Mac 機同埋 Windows 去點樣裝呢隻 OpenClaw 嘅。好，咁我哋就會示範下點樣喺 Mac 機嗰度就裝呢隻 OpenClaw 啦。咁我就用緊 MacBook Air 嘅。首先係桌面啦，你就喺 keyboard 撳 Command 加 Space， 開咗呢個位，我哋打 Terminal。之後咧，佢就會彈咗呢個 terminal 出嚟俾你開始可以打嘢㗎啦。咁而家咧，我哋就要去我哋嘅 OpenClaw 官方嘅 documentation 呢一個網址，去下低呢個 installer script 嗰度。咁因為我哋係 Mac 機啦，我哋就用呢一條 command 嘅。右邊我哋撳 copy， 之後去翻 terminal， 我哋打 command 加 V。咁就會 paste 咗貼翻呢一條 command 落去㗎啦，跟住我哋撳 return， 撳咗 return 之後呢，其實佢就會自動幫你去 check 你嘅系統究竟有啲咩係要裝咗先去裝 OpenClaw 啦。如果冇裝，佢就會幫你裝埋㗎啦。咁你會見到佢有幾個 step 啦。咁而家我哋係開始緊裝呢個 OpenClaw 呢個 step 㗎啦。OK， 咁好快啦，佢已經裝完啦。如果你見到呢一個畫面呢，意思呢，其實就代表喺 Mac 機佢已經係幫你裝咗呢隻 OpenClaw 㗎啦。咁之後我哋要做啲咩呢？就係我哋要做 onboarding 嘅步驟。咁頭先就示範咗點樣喺 Mac 機度裝 OpenClaw 啦。咁喺 Windows 裝 OpenClaw 呢，咁我哋做之前我哋有少少步驟要做咗先嘅。咁首先我哋喺呢個位置撳右掣開工作管理員，跟住呢，我哋揀效能，揀 CPU。咁第一件事呢，其實我哋就要 check 咗呢一個位置，模擬呢個位係咪啟用咗先嘅。因為呢，我哋喺 Windows 裝 OpenClaw， 我哋係要裝咗一個 Linux 嘅子系統，我哋要喺 CPU 呢個位呢係 enable 咗呢一個 option， 咁我哋先可以開始裝呢個 Linux 嘅。咁如果你發現你係冇啟用到嘅話呢，你就可以問 ChatGPT 或者問 Gemini， 我點樣可以啟用翻啊？咁呢，佢就會教你係開機嘅時候點樣入 BIOS 嗰度，就係 enable 翻呢個模擬呢個位嘅。咁如果咧係遇到啲問題啦，咁你亦都係開機嘅時候，你用翻你嘅手機，咁就影相拍俾 Gemini 或者拍俾 ChatGPT， 叫佢一步一步咁教你點樣去啟用翻呢個模擬呢個位都 OK 噶啦。咁 check 到頭先係已經啟用咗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去下邊呢個位搜索打 CMD。咁喺呢個位呢，我哋打 WSL-install。
咁因為裝呢個Linux 嘅子系統咧係要一啲權限嘅，咁佢就彈咗呢個 Pop Windows 啦。咁呢個位我哋揀試，咁佢就會開始下載我哋嘅 Linux 系統噶啦。好，咁去到呢個位咧，其實佢已經係成功安裝咗呢個 Linux 嘅子系統噶啦。咁因為我之前已經安裝咗一次啦，咁就係唔使register 個名嘅。咁如果你係第一次安裝嘅話咧，佢有機會就係叫你打翻個 username 啦，打翻你嘅 password。咁你register 咗之後咧，咁你就重新開機。咁去翻呢個command 呢個位打 WSL 咧，佢就會叫你去 log in 你嗰個 account 噶啦。咁因為我而家裝咗啦，咁我哋就去翻呢個位 terminal， 我哋點樣去進入呢個 Linux 嘅子系統呢？咁我哋可以打 WSL。一啲時間之後呢，佢就會見到其實佢就已經係成功進入咗我哋嘅 Linux 子系統啦。去到呢個位呢，我哋就要 copy 翻我哋 OpenClaw documentation 嗰個 installer script。咁去翻我哋 OpenClaw 嘅 documentation 啦，去翻下邊。因為我哋喺 Windows， 但係因為我哋已經裝咗呢個 Linux 嘅子系統啦，咁我哋係去翻呢個位。呢度我哋都係 copy， 咁去翻我哋嘅 CMD 呢個位 Ctrl+V， 咁就貼咗頭先我哋嗰條 command line 落去噶啦。咁喺 Windows 我哋撳 Enter， 撳咗 Enter 之後呢，佢就會 check 我哋嘅系統有冇啲咩嘅 package 係未裝啦。如果未裝，佢就會自動幫我裝。裝好咗之後，佢就會去到裝 OpenClaw 呢個 step。咁呢度就俾少少時間佢啦。好啦，咁過咗一段時間呢，如果佢係彈出咗呢個畫面，見到 OpenClaw 有兩隻龍蝦咁樣嘅話呢，就係代表你已經成功係裝咗呢隻 OpenClaw 喺你嘅 Windows 嘅子系統嗰度噶啦。咁去到呢個 step 咧，就等同 Mac 機一樣，我哋就要 onboard 呢個 OpenClaw 嘅。咁所有步驟咧就會同 Mac 機一樣。咁所以我哋可以去翻 Mac 機嗰個界面，我哋睇一次究竟點樣裝呢隻 OpenClaw 啦。咁啱啱就講咗點樣喺 Windows 嗰度裝 OpenClaw 啦，去到 onboarding 呢個步驟啦。咁我哋就繼續喺 Mac 機嗰度裝呢隻 OpenClaw 咯。去到呢個畫面，我哋撳，佢就係問你知唔知呢啲風險嘅嘢啦。咁我哋就撳 Yes。咁喺 Onboarding Mode， 我哋揀 Quick Start Return。係啦，跟住咧佢就會有開始揀唔同嘅 model 嘅。咁呢個教學咧，我哋就會用到 Google。咁喺你 keyboard 啦，你撳上下左右去到。撳下咧，去到呢個位 Google 就撳 Return， 跟住咧我哋係會用 API Key 嘅，跟住揀 Paste API Key Now。咁呢個位咧就係要入你嘅 Gemini API Key 啦。咁點樣入咧？其實我哋首先我哋就要去 Google AI Studio 去攞一條 API Key。好，咁嚟到 Google AI Studio 啦。咁你如果入唔到咧，就 check 下究竟你係開咗你嘅 VPN 未啦，或者你嘅 VPN 係咪駁咗去一個AI 可以用到嘅 region 或者 country 啦。咁照道理咧，你係應該可以嚟到呢個畫面嘅。咁記得左邊你係揀翻 API Keys 呢個位置，跟住嚟到呢個畫面咧，我哋去右上角撳 Create API Key。咁你就幫你個 API Key 改個名啦。咁今次我哋係一個 demo， 咁我哋就叫 OpenClaw Demo 啦。咁下面咧你要揀一個 project 嘅。咁咩意思咧？其實係一個 Google Cloud 嘅 project。咁注意啦，呢度就係要你揀一個係有 Billing Account connect 咗嘅 Google Cloud project 嘅。咩意思咧？就係其實你係要有一張信用卡係 connect 咗去呢個 project， 咁佢知道你係可以俾錢嘅 project 咧，咁先會用到呢條 API Key 嘅。咁我可以揀一個 project 啦，咁就撳 Create Key。好，咁你就會見到呢條 API Key 已經係generate 咗出嚟㗎啦。咁你睇一睇啦 ，Quota Tier 佢係 Tier 1嘅話咧，就係代表你係一個付費嘅 Tier 嚟嘅。如果佢係 show 住 Free Tier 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去翻 ChatGPT 或者 Gemini 問究竟點樣可以開翻一個有 Billing Account 嘅 Google Cloud Project 嘅。咁開咗一條 API Key 啦，我哋喺呢個位撳落去，咁就會 show 到你條 API Key 嘅 details 啦。咁咧第一個呢條咧就係你嘅 API Key。咁注意呢條 API Key 就唔好泄露出去啦，因為任何人用到呢條 API Key 咧，就代表其實佢係可以碌到你張信用卡噶啦。咁因為呢個係一個 demo 啦，咁呢條 API Key 完咗呢條片咧，我都會 delete 咗嘅。翻去我哋嘅 terminal 呢度，咁 command 加 V， 咁就可以 return， 咁就入咗條 API Key 落去噶啦。
咁呢個 model 呢，我哋就會建議係揀翻官方 Peter， 即係創辦人 Peter 講成功率最高嘅 model 就係 Gemini Free Flash 嘅。咁就去到呢度撳 return。咁跟住啦，呢度就係揀你要 set up 嘅 channels。咁咩意思呢？就係頭先喺 demo 你會見到我係用一個 Telegram 係控制呢隻 OpenClaw 噶嘛。咁所以呢，呢度有唔同嘅 channel 可以揀嘅。喺呢個教學我哋就會用 Telegram。跟住呢，佢就叫你入一個 Telegram bot 嘅 token。去到呢個位啦，咁我哋就要去 Telegram 嗰度去攞翻一個 bot 嘅 token 先啦。好，咁點樣喺 Telegram 攞一隻 bot 嘅 token 啦？首先我哋就要去揾呢個 bot father， 跟住就同佢講 /new bot， 跟住咧佢就彈話幫你隻 bot 改個名，咁我哋可以叫 OpenClaw Demo 0311 Bots 咁樣啦。OK 啦，咁跟住咧就要改一個新嘅 username， 咁我哋可以簡單啲 OpenClaw 0311 Bot。咁注意啦，呢個 username 咧我哋係要用 bot 做最尾嘅，同埋咧我哋唔可以用 hyphen 嘅。咁揀好咗你嘅 username 啦，咁就撳 return。咁咧我哋就成功喺 Telegram 就裝咗，即係開咗一個新嘅 bot 啦。咁跟住咧呢個就係佢呢隻 Telegram bot 嘅 token。喺呢個位咧，我哋就撳下左掣，咁就 copy 咗呢個 tokens， 咁就翻返去呢個 terminal， 咁就 Ctrl 加 V， 咁就 return， 咁佢就會成功幫我哋裝咗呢個嘅 token 落去噶啦。咁咧最新嘅版本咧，其實佢 onboarding 嘅時候咧就會問你個 web search 你係想用咩 provider 嘅。咁因為以前嘅版本啦，或者 3.2 之前嘅版本咧，佢未必會咁樣問嘅。咁如果我哋係想用一個 provider 嘅話咧，我哋係揀 Brave Search。咁一樣啦，佢會問你攞咩API key 嘅。咁同時間咧，我哋亦都要去翻 Brave Search 嗰度攞一個 API key。咁如果你係冇諗住用 Web Search 嘅功能嘅話咧，頭先你可以揀 Skip for now 啦。咁啱啱就講到我哋要攞一條 Brave Search 嘅 API key 啦。咁你首先去 Google 去翻 Brave Search 佢哋嘅網頁，咁你要 log in 咗，亦都係要加咗你張信用卡入去。咁其實呢個 Brave Search 咧可以講係免費嘅，因為咧佢每個月係會俾5蚊嘅 free quota 你。咁只要你每個月你用唔超過5蚊嘅話咧，咁其實佢係唔會收你錢嘅。咁我哋開咗呢個Brave Search 嘅 API 啦，log in 咗之後咧，咁喺左邊 dashboard 揀 API keys， 去到呢一個畫面，咁同 Google AI Studio 一樣，我哋揀 Add API Key。咁跟住我哋亦都係叫 OpenClaw Demo 啦。咁我哋會用一個 search 嘅功能嘅，咁就撳 Add。咁你會見到新嗰條 API Key 咧，佢已經 generate 咗啦。亦都一樣啦，呢條 API Key 你就唔可以泄露出去啦。咁呢度咧，我哋去呢度撳左掣 copy 呢條 API Key， 去翻呢個 terminal， 撳翻加 V 貼落去，咁就 OK 噶啦。咁呢度佢就要問你 config 呢個 skills， 咁撳 yes。咁下面咧會有好多唔同嘅 skills 嘅。咁我哋而家咧暫時唔裝住，就撳 skip for now。你要揀 skip for now 咧，你就係 keyboard 撳 space。見到佢呢度着咗綠燈咧，咁即係代表你係揀咗呢個 option。跟住咧撳 return。跟住會唔會 set up 其他 API key 咧？暫時我哋呢個教學都唔會教大家做呢啲住㗎，咁就撳 no。咁其他都係啦，全部都係 no。去到呢個位啦，我哋就下面揀呢3個，亦都係去到撳下掣，去到嗰個 option 撳 space 去選取呢個option。咁揀咗呢3個之後咧，就撳 return。好，咁啱啱咧，我哋撳咗 return 之後咧，佢就會幫你裝一個 gateway 嘅。咁呢個 gateway 咧就係幫你去接駁一隻 OpenClaw 嘅。咁裝好之後啦，佢就會問你，你想點樣開始用你隻 OpenClaw 啊，用你隻龍蝦咧？咁我哋今次可以揀 Open Web UI Return。
咁去到呢個畫面呢，即係代表你已經係成功裝咗你隻龍蝦，裝咗你隻 OpenClaw 噶啦。咁呢個情況呢，我哋第一時間喺呢個嘅聊天 window 啦，你會見到其實嗰個界面同你用 ChatGPT 啊或者 Gemini 啊、DeepSeek 啊、Grok 呢啲 AI 係冇乜分別嘅。咁去到呢個 Chat window 啦，我哋就打 Hi 叫醒呢隻龍蝦先。咁好快啦！我哋打完 Hi 之後呢，第一次叫醒佢嘅時候啦，佢就會 read 一啲 files，跟住呢就會同我哋講：哦，我已經上線啦。跟住呢，我哋就要答一啲基本嘅問題嘅。咁點樣叫佢啊？或者我哋自己叫咩名啊？咁啲咩 five 嗰啲，咁你唔一定要全部答晒嘅。咁我簡單嘅話呢，我就可能用中文講，就叫蝦仔。咁呢，我就叫 H。咁同時間咧可以同佢講，以後用廣東話同我講嘢，咁就 send 俾佢。OK， 咁我哋俾咗一啲 setting 佢之後呢，佢就會收到，咁跟住呢，就用廣東話答返我哋。咁呢個呢，就係我哋係俾一啲設定俾呢隻龍蝦，咁同時間呢，佢會記低咗呢啲設定啦。以後你同佢講嘢呢，都係用翻呢啲設定，就係佢叫我 H 啦，或者佢自己叫蝦仔啦，跟住就係繼續用廣東話同我哋講嘢。咁呢個係一個界面嚟嘅。咁我哋點樣可以用 Telegram 去接駁一隻龍蝦呢？咁首先我哋就要去翻 Telegram 啦。咁我哋去翻呢個 Telegram 呢個 Botfada 界面啦。你見到頭先個 message 咧，喺 copy 呢個 token 嘅 message 咧，呢度有一條 link 嘅，我哋撳落去，咁咧我哋就撳 start。咦，佢第一時間咧，佢唔係講嘢嘅喎，佢彈咗一個 message，咁係咩意思咧？其實就係我哋裝咗呢隻 Telegram 嘅 bot 之後咧，其實我係要同佢幫我隻龍蝦，幫我隻 OpenClaw 做一個 pairing，咁先知道究竟邊個同佢講緊嘢嘅。咁點樣去做 Telegram 嘅 pairing 呢？我哋就可以去翻 OpenClaw 呢個官方嘅 documentations 啦。條 link 我一陣間都可以 share 俾大家嘅。咁去翻下邊呢度 Approve a Sender 呢個位，我哋 copy 下面嗰句，就淨係 copy OpenClaw pairing Approve Telegram， 就 Command 加 C copy 啦。去翻我哋啱啱呢個 terminal， 我哋撳 Command 加 V。之後我哋個曲係咩呢？我哋個曲其實就係我哋 Telegram 佢俾嘅呢個 pairing 曲，我哋 copy 翻呢個，去翻 Telegram Command 加 V。咁你會見到啦，呢度寫住 Approve Telegram Sender， 咩意思呢？就係你已經成功 pair 咗呢個 Telegram 同你隻 OpenClaw 啦。咁我哋可以去翻 Telegram 再試啦。今次我哋講你好，係啦。咁我哋講咗你好之後呢，佢就會講翻我哋個名啦。我哋叫話 H， 咁佢就叫蝦仔。咁有咩幫到你？咁所以呢，我哋第一次喺啱啱嗰個 browser 嗰度 set up 咗佢啲設定之後，我哋喺 Telegram 做翻個 pairing 呢。佢係可以撈翻佢哋自己嘅設定，咁用翻佢嘅人格，用翻佢嘅角色同我哋講嘢㗎啦。好，咁去到呢個步驟呢，咁我哋已經成功幫我哋嘅電腦裝咗 OpenClaw 㗎。咁你可以好似平時咁，好似 ChatGPT 或 Gemini 咁樣咁同佢講嘢啦。咁其實因為背後佢係駁住咗我哋嘅 Gemini API key，所以其實佢而家嘅大腦呢係用緊 Gemini 嘅大腦去同我哋講嘢嘅。好，咁我哋裝咗呢隻 OpenClaw之後，我哋就可以試下問一啲問題，睇下佢做唔做到咯。例如我哋可以問下，幫我上網睇而家天文台顯示幾多度？好，咁佢呢度睇到啦。根據天文台啱啱下晝6點嘅記錄呢，佢就會 check 到而家氣温係20度，咁相對濕度71%。
咁呢度都想同大家講下啦，其實裝咗呢隻 OpenClaw 之後呢，有啲人係可能用唔到呢個 Web Search 嘅功能嘅。點解呢？係因為佢裝呢隻 OpenClaw 嘅時候，有機會佢嗰個 version 佢裝嘅 profile 呢係一個只可以傾偈嘅 messaging 嘅 profiles，就唔係一般我哋以前聽到話 OpenClaw 可以有好多唔同權限嘅 versions 嚟嘅。咁點樣去 fix 呢？咁我哋首先要去翻我哋嘅 terminal。呢個位其實我哋係要打條 command 嘅，我哋打呢條 command 係啦，我哋打呢條 command 就係 OpenClaw config set to stop profile full。咁打咗呢個 command 之後呢，佢就會有唔同嘅權限啦。咁個風險亦都係高啲嘅。咁所以睇下你本身想用 OpenClaw 做啲咩啦。咁你見到啦 update to profile， 咁就叫我哋 restart 呢個 gateway。咁呢個亦都係好常見嘅，就係我哋裝咗 OpenClaw， 我哋做咗一啲 setting 嘅 update 嘅時候呢，其實佢都會建議我哋 restart 一個 gateway。咁就等同你係喺部新嘅電腦裝咗一啲 software 之後呢，佢會叫你重新開機一樣，就係等佢嘅 settings 咧係 reload 一次，咁佢就會確保佢係用到佢所做嘅嘢㗎啦。咁點樣 restart gateway 呢？我哋可以打 OpenClaw gateway restart。好，咁佢就見到佢出翻。我可以打 command 呢個位呢，就代表佢已經 restart 咗佢嘅機會。咁呢，我哋係想去翻我哋頭先 OpenClaw 嗰個控制台去睇翻究竟個 profile 係 set 得啱唔啱呢？咁點樣做呢？我哋可以喺 command 呢個位打 OpenClaw dashboard。咁呢一個 command 呢，就係會彈翻我哋呢一個 OpenClaw 嘅控制台出嚟睇啦。咁我哋啱啱就 set up 咗佢嘅 profile 去到 full 啦。咁點樣可以 cross check 呢？我哋去翻左邊呢度揀代理。跟住揀 Tools， 咁你見到呢度佢哋嘅 Quick Preset 咧，佢係揀咗 Full 噶啦。呢度你都睇到啦，其實佢而家有啲咩權限呢？咁係所有讀寫啊、編輯啊嘅權限都有啊 ，Web Search 所有唔同嘅權限都有。咁呢度亦都係點解啲人會覺得裝咗呢隻 OpenClaw 喺自己嘅電腦系統呢，係會有相對嘅風險，亦都係咁解啦。咁啱啱我哋已經將佢嘅 profile set 翻做 full 啦。咁佢點樣可以控制我哋本機嘅系統嘅嘢呢？咁首先我哋可以，我喺呢一個 Telegram 嘅界面就同佢講，幫我喺桌面開一個 readme.txt 嘅 file， 就 send 俾佢同佢講咯。咁佢就話：我已經幫你開咗呢個 file 啦。你就見到我而家 Mac 機嘅右上角啦，佢就會自動幫我係開咗一個 generate 咗一個咁嘅 txt 嘅 file。咁我哋就打開去睇下咯。嗱，佢而家冇講嘢嘅，咁我哋可以叫佢試下喺呢個 readme.txt 嘅 file 做一個自我介紹，睇下佢會做啲咩咯。就 OK 搞掂，我已經打咗一段自我介紹啦。咁我哋就睇翻佢打咗啲咩先，刪翻佢再開過。我哋而家就見到佢已經新增咗佢自己嘅一段自我介紹啦。咁你會睇翻啦，其實佢係講佢叫翻蝦仔啦，咁係 OpenClaw 嘅助手，咁幫我做一啲各種嘅大小事務。咁呢一度啦，亦都係佢而家大家講嘅佢 memory 個位啦。咁佢做啲咩呢？幫我哋查天氣、管理檔案或者寫程式。咁頭先呢兩句呢，其實就係因為我之前叫過佢去 check 天文台天氣啦，亦都係叫佢幫我生成一個 readme.txt。咁就佢記得佢幫我做過呢一啲任務，咁就加咗去佢自己嘅自我介紹嗰度。咁所以你見到嘅就係我淨係叫佢打一段自我介紹去嗰個 readme.txt 呢，佢就會係揾翻佢自己嘅 memory， 跟住就決定究竟佢要寫啲咩入去。咁呢個亦都係大家講嘅風險其中之一，就係雖然你嘅 prompt 即係你打嘅嘢，淨係叫佢打段自我介紹，但係呢，佢自己就會加啲佢自己嘅諗法，就係佢覺得應該寫啲咩，應該做啲咩嘅情況呢，咁就打咗呢段自我介紹。咁代表呢，就係如果我今次唔係叫佢打一段自我介紹，我係叫佢去我部電腦，就可能開個 browser 去上網買演唱會飛。
咁有機會呢，佢就會去自己諗嘅方法，點樣去買到呢張演唱會飛，咁就會去試好多唔同嘅方法。咁喺佢諗嘅過程呢，佢就會消耗大量嘅 tokens 嘅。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如果你想叫 OpenClaw 去做一啲比較複雜嘅任務嘅話呢，佢有機會係將你嘅 token 係燒得好快。咁所以亦都係喺目前嚟講，如果你係想 OpenClaw 做一啲複雜嘅任務呢，佢係會比較貴嘅。好，咁今次一條片啦，就教大家就喺我哋嘅電腦安裝到呢隻 OpenClaw 啦。咁係播翻我哋嘅 Telegram， 跟住亦都係透過呢個 Telegram 叫佢喺我哋部電腦做一啲動作嘅。咁如果你係想做其他嘅功能嘅話，就好似我 demo 話叫佢控制個 browser， 跟住去落個言嘅話，其實係需要裝唔同嘅 skills 啊，或者係教一次 OpenClaw， 叫佢學識咗之後自己生成一個 skills 咁先做到嘅。咁呢個步驟就會係比較複雜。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點樣叫 OpenClaw 去裝 skills 嘅話呢，咁就可以記得 subscribe 我哋呢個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次有時間呢，我哋就會再拍片俾大家睇嘅。